簫又叫做洞簫，係屬於吹管樂器。呢一種單管直吹嘅簫，早喺漢代嘅時候已經出現，係由漢代傳入嘅羌笛改革發展而嚟嘅。喺漢代以前，無論係橫吹或者直吹嘅單管樂器，都統稱為笛。而當時嘅所謂簫，只係指排簫。而實際上，簫嘅前身係由唐宋時期嘅尺八同埋簫管發展而嚟嘅。簫嘅形制同曲笛差唔多，總共有6個按孔同埋1個底孔，但係呢就冇幕孔。而吹孔嘅位置就喺竹管嘅頂部分。簫嘅發音方法係以空氣震動嚟發出聲音嘅。簫嘅音色係好柔和恬靜，低音呢就好深沉。演奏弱音嘅時候最有特色，善於表現樂句悠長、細膩同埋典雅嘅樂曲。喺民族樂團裏面，簫多數作為特色樂器使用。簫嘅音域唔多，但係佢嘅演奏技巧好有特色，所以喺樂隊合奏之中，多數喺寧靜樂段擔任領奏或者獨奏嘅角色。